呢幾日你瞓得好嗎？我知道最近空氣入面有一種講唔出口嘅沉重，好似心入面某個地方突然有個窿，好似空氣都俾一陣突如其來嘅動盪攪動過，留低一種講唔出嘅不安。如果你覺得胸口悶，或者冇原因咁想喊，好容易受到驚嚇，請唔好心急去趕走呢啲感覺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呢個代表我哋嘅心仲係柔軟，代表我哋對呢個世界仲有感覺。害怕、不安唔係因為你脆弱，而係因為你好善良。當個心被嚇過，佢需要啲時間慢慢返到原位。請先對自己講一句：我咁樣感受，冇錯。我需要俾人照顧，而我喺度陪住你，一齊慢慢安定落嚟。我哋一齊深呼吸，喺呼氣嘅時候，將嗰份緊繃放少少出去，唔使急，我哋一齊。我係溫度老師，如果你願意，喺留言區留下一個+1，又或者同我講，最近有咩令你嘅心仲未可以返到平靜？等我哋喺度彼此支持，一齊將個心安頓好。